仲有人同我講，點解人哋有波有攞，你咩都冇啊？你咁樣呢個身材評分做乜柒啊？啊，呢啲咁嘅閪評分，佢會將人哋付出異化嘅。你老味明唔明啊？知唔知咩叫異化同具體化嘅？啊，你夠膽話你可以咁講咩？我同你打個比喻啦，你闖牛歡喜嗰陣，肯定會加鹹酸菜，係咪？牛歡喜係味濃密，鹹酸菜淨係襯下，然後你食咗兩啖，哎喲，牛歡喜到咗 MVP。一睇啲鹹酸菜，淨係作為個花樽做個襯托，你老味一啲閪味都冇，搽鹽膏。鹹酸菜就係小喇叭，鹹酸菜係呢度送嘅閪味評分，俾3.0，然之後啲牛歡喜閪味十足，係咪13.0丟爆全場？係咪咁計啊？你個仆街！你咁鬼在意個身材評分做咩啫？我屌你個臭閪仔，黐線嘅！有波有攞有咩咁巴閉啊？我依家人氣流量好低咩？大把人排低聲屌我啊，冚家鏟！